咁咧就最難搞咧，其實反而佢頭殼頂。嗱呢啲咧係都係佢 background 暗啦，前面有個 spotlight 照住佢啦，呢啲咁嘅效果嘅。電繪咧最難過自己嗰關咧就係、是有時你畫畫下咧感覺自己好似係 turn 緊張相咁樣，就畫畫下就整下形啦，就將個鼻移一移啦，將個嘴撳扁少少啦。咁又或者甚至乎係將張相加入佢個 layer 嗰度，睇下自己個位啱唔啱啦。呢啲嗰個都要同自己係問緊自己，究竟係咪畫畫？即係有啲人就覺得電繪有呢個問題咯。